大家好，今日呢段片咧係一個硬橋硬馬嘅教學片嚟嘅。喺呢段片入邊咧，我想教你3個 model。喺我開始之前，我想警告一下你先。呢啲咁樣嘅 model，呢啲溝通技巧嗰啲理論啊，嗰啲諗法，你傾偈嘅時候千祈唔好諗，一諗就斷咧，對方就覺得你做乜鬼嘢啊咁。所以呢啲工具，呢啲 model 嘅用法咧，係你去同人傾偈之前咧，你諗一諗呢啲嘢，即係點樣鋪排，你講啲乜嘢。你完咗之後，無論成功定係失敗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啲 model 去檢討一下。嗱，由於今日嘅題材好多，所以我唔講咁多廢話啦。我哋即刻開始第一個 model 咧叫 PCP，Perception、Context 同埋 Permission。嗱，我用個故事一個場景去解釋呢3個 concept。嗱，譬如有一個地方叫做天體海灘。我讀碩士嘅時候咧，嗰間大學最出名嘅地方咧就係叫 Red Beach。嗰個 beach 咧，嗰個海灘咧係俾嗰個城市嘅人去唔着衫打排球啦，食大麻啦，做佢哋想做嘅嘢啦，咁一個咁樣嘅海灘。嗱，而家你嘅任務咧就要說服一個中國人去嗰度除衫。OK，呢個就係你個 goal 啦，呢個就係你嘅 task。咁你有啲咩考慮咧？我哋用呢個 PCP 嘅 model 嚟諗一下呢件事。嗱，一個中國人其實分咗2種嘅，喺加拿大嘅中國人，一種咧係 CBC 嚟嘅，喺加拿大出世嘅，一種咧係移民過去嘅。如果係喺加拿大出世嗰啲華人咧，其實根本上佢內心就係一個鬼佬嚟嘅，一個鬼仔嚟嘅。咁佢嘅 perception、佢嘅信念、佢嘅價值觀、佢嘅思維系統咧，根本係一個洋人嚟嘅。佢哋咧係有可能被說服去做呢件事。但係如果嗰個中國人咧係移民去加拿大嘅，我從來冇見過一個後來去加拿大嘅華人喺嗰度真係除衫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擺脫唔到佢腦入邊嘅價值觀，佢嘅社會假設係好難克服嘅，除非佢加入邪教，由頭到尾將佢嘅信念系統剷咗佢，重新建立過。Other than that，基本上係冇可能。咁你要考慮呢樣嘢。實際啲嘅作用就係平時我哋喺日常生活散播謠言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散播謠言做緊啲乜嘢咧？就係塑造身邊嘅人對某一件事，或者某一個人，或者某一個對象嘅觀感。譬如好簡單，你話等陣會有個新嘅朋友嚟，咁佢咧其實係同性戀嚟嘅。佢為咗掩飾自己同性戀咧，去 overcompensate，佢會係咁講鹹嘢，所以大家溫柔啲，即係唔好笑佢咁。其實嗰個朋友係咪真係同性戀咧？未必係嘅。但係佢一嚟到之後，無論佢講鹹嘢或者唔講鹹嘢咧，佢對所有人都會覺得佢就係同性戀。點解咧？如果佢講鹹嘢，大家就覺得哦係喎，佢講啱咗，佢喺度 overcompensate。佢越講鹹嘢就越似係同性戀。如果佢唔講鹹嘢，咁正經一個男仔一啲鹹嘢都唔講嘅，唔梗係基㗎啦咁。我植入咗呢個咁樣嘅信念，我植入咗呢個咁樣嘅睇法咧，啲人就逃唔出我俾佢哋嘅思維控制。我哋講翻嗰個沙灘。第2個因素場景。嗱，譬如我哋分咗類，華人有一半咧係基本上係冇乜可能，另外一半咧係有可能嘅，喺加拿大出世嘅華人。咁我揀咗呢批對象。咁佢哋係咪事必要一定除衫嘅咧？唔係。點解佢哋有可能會除衫？就係個場景嘅問題。就算啲鬼佬都唔係周街除衫噶嘛，佢哋係特別嘅日子，特定去到嗰個海灘，大家先至露體，跟住打排球、食大麻。因為喺嗰個場景，喺嗰個時空，呢個係一個 acceptable behaviour， 呢個係一個共識嚟嘅，呢個係一個 context 嚟嘅。反而如果你去到嗰個場合，企半粒鐘你都未除衫咧，你反而係異類。由嗰個場景決定。所以如果我哋帶嗰個喺加拿大出世嘅華人去到嗰個地方咧，就會比較容易能夠說服佢做呢樣嘢，都未必一定嘅。譬如你帶咗佢去嗰個天體海灘，個個都除衫㗎啦，咁個個都喺度好開心咁啊！但係如果冇人同佢傾偈，冇人鼓勵一下佢踏出呢一步咧，佢可能睇下，其實佢可以除嘅，但係有冇人叫佢除？咁佢睇下，咁就翻咗屋企。所以到第3個 factors， 有個朋友喺佢身邊咧就講啲啊，喂，你再唔除咧就好怪㗎，因為個個都除晒，你着晒衫喺度，好似玩人扮咁。嚟啦，唔緊要啦，俾個 permission 佢。呢度咧就係唔着衫開心嘅地方。平時係唔得嘅，但係 Canada Day 大家都做呢啲咁嘢，你可以考慮一下。嗱，呢個 PCP model 嘅價值係乜嘢咧？你同人傾偈之前，你要諗一諗，你而家要做嘅嘢係乜嘢？你需唔需要改變佢嘅諗法咧？定係你要操縱嗰啲場景咧？定係你就咁講就得咧？唔同嘅說服咧係需要唔同嘅工具。你要諗清楚先，一啲越重大嘅說服咧，就係越向左邊。普普通通叫人食餐飯咧，其實可能就咁用把口就得㗎啦。咁可以幫你準備好啲工具，諗清楚你要
操縱啲咩因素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流程。你要同人傾偈嘅時候，你要做啲乜嘢咧？有啲 checkpoint，咁我哋就要用呢個 FATE 呢個 model。第一個 F 咧 stand for focus， 注意力集中力。第二個咧就叫做權威 authority。第三個咧就係從眾效應，人哋都係咁做噶啦，即係製造一個咁樣嘅 peer pressure 出嚟。最後一個咧就係一個 emotion， 一個想做你叫佢做嗰件事嘅一個情感出嚟。嗱，我好快咁講一講，其實係咩意思？嗱，如果大家留心一下，呢四個因素咧都係非理性，嗰個 target 咧都唔係對方嘅意識，係對方嘅潛意識。所以你準備一堆對白咧唔緊要，但係你要心知肚明，你一開始個 target 咧係對方嘅 focus， 對方嘅 attention capture， 然後你要令到對方覺得你有權講你要講嘅嘢，係一個感覺嚟嘅。第三樣嘢咧就係佢要覺得 fear of missing out， 個個都做㗎啦，我再唔做咧就會就步，一個咁樣嘅感覺。最後咧你要製造一個情感出嚟，係佢自己私人嘅，佢自己覺得咧，哎呀呢啲細路真係好慘，好啦幫下佢啦咁，俾個理由佢做呢啲嘢。人只會接受自己得出嚟嘅結論，所以如果你係咁講一啲理由俾佢，哇嗱，你作為一個咁樣嘅人，你應該做呢啲咁嘢咧，係你叫佢做，人會自動反抗一啲直接嘅說服，所以你要俾一個空間佢，你要製造一啲情感，講一啲故事 target 佢嗰個基礎恐懼，令到佢好想做你提議佢做嘅嘢，就係呢個最後嘅 emotion。嗱，我咁樣舉一個例，譬如你一個陌生嘅場合識一個陌生人，你唔知佢受唔受其他人歡迎㗎，但係有啲人咧就會令到你覺得佢其實係一個好受歡迎嘅人，雖然其身邊完全冇人。咁佢做啲乜嘢咧？即係嗱，最低裝嗰啲咧就係揾個 IG 出嚟啦，我哋加個朋友圈咧，跟住朋友圈咧就好多人 like 佢咁。嗱，嗰啲就以前係得嘅，但係而家騙子太多。一個受歡迎嘅人，佢講嘢會大膽啲，佢會唔係咁 care 身邊嘅人會唔會嬲佢，因為佢太多 fans，佢太多朋友，佢會大聲一啲，佢講嘢會講得盡一啲，佢講嘢會開心啲，佢笑咧佢中意就笑，佢唔會睇下人笑唔笑佢先笑，佢笑先嘅通常。就係呢啲咁樣嘅 non-verbal cue， 佢會做出嚟俾你睇。一啲受歡迎嘅人咧，嗰個即係呢個 area 咧係挺直嘅。一個靚仔嘅人，一個受歡迎嘅人，一個覺得自己個樣好嘅人咧，佢嘅面部表情係少啲嘅。如果你有細心留意醜樣嘅人，或者覺得自己醜樣嘅人，佢嘅表情係好嚴肅，佢驚人哋睇到佢塊面，閃嚟閃去，遮嚟遮去。覺得自己吸引嘅人，佢會好大方咁俾塊面人哋睇。所以嗱，呢度我免費送個技巧俾大家。如果你能夠做到好坦然咁俾人睇你塊面，對方就自動覺得你個吸引力係多好多。因為佢唔知咩叫靚啫，咩叫吸引啫，其實冇真係標準。只要你整到呢啲行為出嚟，對方咧就會覺得其他人覺得你靚，所以佢都從眾地覺得你靚。嗱，所以同對方傾偈嘅時候，你要製造嘅感覺嘅 perception 個情緒就係呢啲。佢不知不覺全神貫注將嗰個 focus 俾咗你，佢覺得你係有權威講你講嘅嘢嘅，佢覺得其他人都聽你講嘢，同埋佢 feel 到自己都有一個難以抑制嘅情感想做你叫佢做嘅嘢。嗱，你做唔到呢四樣嘢咧，係好難成功嘅。哇，咁難嘅係啊！你要製造嘅感覺嘅 perception 個情緒就係呢啲。即係你同啲佢要覺得嗱好複雜，佢要覺得你有權威，佢要覺得其他人聽你話，其實係透過啲信念去覺得嘅。譬如喺中國大陸幹部或者有權力嘅人咧，社會地位好高，喺香港咧冇呢回事，覺得係公僕嚟嘅。你做政府咪即係做公務員咯，即係冇出息咯，即係冇錢咯，係咪啊咁？喺香港係咁諗噶嘛？喺大陸你話你做官，哇！咁所以你講嗰啲製唔製造到呢啲嘢咧，需要透過一個信念去製造，所以你要控制呢個先。嗱，呢個係你同人溝通嘅時候，你要製造啲乜嘢？係你嗰邊嘅，你要整啲咩出嚟？但溝通係兩個人嘅事。
你製造咗呢啲嘢出嚟，對方 buy 唔 buy 咧？你要睇住啲乜嘢咧？你要操縱啲乜嘢咧？你要喺對方心裏邊製造一啲咩反應咧？就係呢6個因素。嗱，我定義一下先。第一個叫 suggestibility， 我都唔遮遮掩掩啦，呢個叫催眠接受性。嗱，第二個叫 compliance， 呢兩個英文咧好相近嘅，但係嗰個分別就喺呢度。呢個係好動物性嘅，你叫佢放鬆，你叫佢呼吸變慢，你叫佢而家可以慢慢感受一下啲乜嘢，佢本來都會做嗰啲嘢，你叫佢做，跟住佢就做咧，就叫 suggestibility。但係如果你講一啲嘢，你叫佢做啲佢本來唔做嘅嘢，但係佢聽咗你話去做咧，就叫 compliance。你叫我去幫你攞個咖啡，本來我係唔會做呢樣嘢嘅。你叫我做，我唔想做，但我都真係做，咁叫 compliance。你叫我放鬆嘅聽下呢度啲音樂，食啲嘢先，我哋先可以傾生意咁。呢啲我本來都會做啦，咁叫 suggestibility。第三個咧就係 openness， 你會唔會開放你個心靈去接受對方講嘅嘢，或者俾對方知道你個心入邊諗啲咩，叫 openness。第四個咧 connection 就係你會唔會開放到投入對方嘅世界去感受一下佢嘅角度，你能唔能夠製造到對方嘅換位思考進入你嘅世界，去代入你嘅世界，咁叫 connection。嗱，第五個係 focus， 同呢個 focus 係一樣，因為係兩邊嚟㗎嘛，個開端都係 focus。咁呢個唔講。最後咧係 expectancy， 佢期唔期待你 present 俾佢嘅嘢，佢覺唔覺得你講嗰樣嘢咧係真係正嘅，係真係開心嘅，係真係好玩嘅，有冇一個 positive expectation 喺度？呢6樣嘢你做到3樣嘢咧，基本上佢會 say yes。有啲場合係冇可能，即係你叫佢開放心胸，跟住代入你嘅世界。如果好嘈嘅地方，你喺蘭桂坊，你點樣搞呢啲嘢啫？所以喺蘭桂坊，如果你要做 persuasion 嘅話咧，你就要做呢啲嘢啦，叫對方做嘢，睇下對方做唔做。sell 佢去一個 party， 去一個 after party， 好玩嘅，好玩嘅，佢信唔信你？呢啲難啲。最好嘅有6個啦，同埋呢6個都係有先後次序嘅。你一開始唔通就係 expectancy 咩？你都唔識佢，佢點解要期待你帶佢去嘅地方咧？咁，所以首先咧 focus， 然後你叫佢本來都，你叫佢做一啲佢本來都會做嘅嘢咧，然後你要測試下，你叫佢做一啲本來佢唔會做嘅嘢，佢做唔做？然後你同佢交流嘅時候，佢會唔會答一啲本來唔應該同陌生人傾偈嘅嘢？然後講下講下，你講自己嘅故事，睇下對方有冇代入到你嘅世界，有冇代入到你嘅故事同你共情。然後你先至講話，喂，去做呢樣嘢啦，呢樣嘢正㗎。佢進入咗你嘅世界，同你共情咗之後，你話正就正㗎啦。所以呢個係一個階段嚟嘅，你係要 monitor 住對方。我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要咁樣先。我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要咁樣先。同人傾偈唔係淨係講你嗰個主題㗎嘛，仲有啲場景啊。喂，飲杯咖啡啊！坐喺呢度，你等陣啦。阿邊個阿李生咧就好快會出嚟。呢啲咁樣嘅安排，全部都係為咗呢個進程而設嘅。而呢個就係所謂 context。呢啲嘢點做咧？呢度做，唔係一定係唔着衫嘅海灘，唔係一定係着晒西裝嘅中環先叫 context。嗰啲係好生硬嘅操作。你有幾可以咁？你要學識操縱呢幾個 operator， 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學催眠。咁我喺今年嘅上半年教 Last Course 2嘅時候咧，其實舊生應該一眼就認得出呢啲咁樣嘅嘢啦。但如果你冇好學過催眠，你可以攞走啲咩咧？喺呢個 model 入邊，嗱，個次序就係咁。首先咧，你就叫佢做一啲佢本來都會做嘅嘢。1、2，測試下佢會唔會做一啲本來佢唔做，但係你叫佢做佢就做嘅嘢。你睇下對方聽唔聽話，就係咁啫嘛。第3，你就問佢一啲問題 elicitation， 問佢一啲嘢，問到一啲本來陌生人唔應該講俾你聽嘅嘢，睇下佢會唔會講俾你聽。Test openness, rapport, elicitation 個目的，可能其實我根本就唔想問，我淨係想知道你會唔會講嘢俾我聽啫嘛。第4 connection， 你講故仔，你講你嘅經歷，你睇下對方有冇俾你感動，佢有冇代入聽你講嘢，佢有冇聽你講嘢，至少你講一件事嘅時候，佢明唔明？佢有冇 process 你講嘅嘢？然後你先好 sell 你嘅嘢。
你要帶對方去邊度？你要對方做啲咩行為？你要對方同你喺埋一齊？你要對方俾錢你投資你？呢個係最後嘅一件事。你話俾佢聽，如果啲錢投資俾你咧，你就可以1蚊變100蚊出嚟。咁呢個係 expectancy 嚟嘅。佢信唔信你講嗰個美好嘅圖畫咧？你畫餅嘅時候，你 paint a picture in the future 嘅時候，佢信唔信你咧？係有呢啲基礎嘅。你直接咁坐低，李生嗱1蚊咧，我可以俾100蚊俾你，日日都有人講啦，佢點解會信你咧？嗱，你能夠30%掌握呢啲嘢咧，你喺香港已經係人中龍鳳嚟㗎啦。咁所以唔使急，你逐個嚟。第一步咧就係試下我同佢傾偈，我要用啲咩工具咧？由呢度開始先。嚟今日嘅白板教學咧就係咁啦。我希望你唔好睇完就算，如果有時間嘅咧，我希望你翻去重睇3次，因為今日嘅教學咧其實係非常非常重要嘅。正如我琴日嘅 email 所講，如果你參與政治同埋宗教嘅，我唔歡迎你，我唔想將呢啲工具交俾你。但係其他人，如果你真係有心有志去咁認真對待溝通呢件事嘅咧，我歡迎你。就係咁先。